錢。每次收到利是嗰陣都有同一種感覺，就係覺得啲錢太過少啦，加上物價又年年都上升喎，俾多啲利是錢都唔係好過分啫。好啦，我要去同爸爸傾下。爸爸，爸爸，我啲利是錢，咁嘅？真係好險啊！每年俾完利是，大雄都會走嚟同我投訴噶。講真啊，小朋友咁渴望要錢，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噶嘛。話時話哆啦 A 夢啊，有冇咩藥令人食咗可以消除要錢嘅慾望噶？我有啊，令人討厭錢嘅糖。你俾對方食完佢之後，佢就會連見都唔想見到錢嘅咧。咁嘅話又幾好喎。嗱，食一粒就得噶啦。爸爸去咗邊度啦？喂，大雄，佢去咗邊呢？爸爸一定係匿埋咗喺唔知邊度噶，因為佢份人不嬲都好孤寒噶。係啦，你有冇啲咩藥令人食咗之後會好想派錢俾人噶？我有啊，令人想派錢嘅糖，就係呢一粒白色嘅糖，食咗就會忍唔住亂咁派錢俾人噶啦。等我即刻攞俾爸爸食先。喂，大雄啊！揾咗你好耐啦。我都係啊，我有樣好嘢想送俾爸爸。爸爸都係啊。嗱，呢粒糖請你食嘅。我多謝你喎。陣間粒糖一生效嘅。真係好想睇下會變成點啊！下一本，下一本。哆啦 A 夢，你快啲同我收咗呢啲錢啊！快啲啊！我連見都唔想見到。咁你將啲錢收埋咪得咯？但係我覺得好核突啊！停手啊！唔好咁衝動啊！我全部俾晒你啊！我身上一有錢就會全身出晒紅疹嘅啦！爸爸，大雄啊，呢樣嘢係俾你噶，你收咗佢啦。係將1000000！我唔要啊！大雄，你就當幫阿爸爸，我哋收咗佢啦。爸爸你好衰嘅，即刻企喺度啊！你自己衰仔嚟噶。你同我收到佢啊，大雄！係啦，呢度收喺呢度噶。爸爸嘅私己錢都俾埋你啦。大雄咩事啊？啲錢好核突啊！咪連爸爸講嘅嘢你都唔聽啊！發生咩事啊？爸爸一直喺度嚇我！爸爸，你冷靜啲先啦。爸爸，嗰度係，就算係皮草有好豬食都好，你都可以隨便用呢啲錢買噶。但係呢啲係我嘅私己錢嚟嘅。好啦，搵到啦，銀行存摺啊！我要將全部儲蓄攞晒出嚟。咁就財生人安樂啦。等陣啊！睇嚟藥力太過強啦。搵到啦！諗下先，想令爸爸恢復正常嘅話，搵到啦！唔啱啊！呢個係令人想派錢嘅糖嚟噶。係佢啦！唔啱啊！呢個係令人討厭錢嘅糖嚟噶。係佢啦，就係呢隻紅色嘅糖。爸爸食咗佢啦。哎呀，呢件衫點得嚟噶？係一個奇怪大叔突然夾硬將件和服套落我身上，我明明都冇講過話要。咁佢身上面嘅錢會冇晒噶。唔好問咁多啦，請你收咗佢啦，我全副身家喺晒度噶。真係得啊？係啊，攞去啦。喂，唔係啊，佢講下笑噶咋。爸爸你真係啊，我哋翻。哎呀，
嚟啦，千祈唔好客氣啊！你而家呢間屋咁細，有乜好啊？等我送間真嘅屋俾你啦！嚟啦，我帶你哋過去啊！等陣啦，等陣啦！爸爸，食咗佢！哎呀，我頭先究竟做緊咩啊？對唔住啊，打攪晒。行啦行啦。你咪俾我食埋啲咁奇怪嘅嘢至得噶！爸爸，你咪一樣諗住俾大雄佢食。喂喂，我送呢個俾你哋啊！我呢個都送俾你哋，嚟啦，送俾你哋噶，收咗佢啦，送俾你啦，送俾你哋噶。大雄啊，等陣啦！大雄啊，你收咗佢啦，係我哋儲嘅錢啊，而家全部都俾晒你啊！究竟點解會變成咁樣噶？喂，點解兩個樽都係空晒嘅？啊，今次弊啦！嚟啦，即管全部攞晒去啦。我屋企無論望去邊，都真係會望到啲值錢嘅嘢㗎啫。我真係搞唔掂啊！你覺得點啊？呢個都唔錯啊！還翻你啊！還翻你啊！係我屋企嘅。俾翻我啊，仲有大雄啊！唉，點解每個人都要將佢哋啲嘢塞晒俾我啊？係大雄撞到你就啱啦，你就收咗佢啦，係我儲嘅錢嚟噶。咪走啊，大雄，仲有我哋添啊！會唔會去咗呢邊啦？去嗰邊揾下咯。喂，大雄，有個好消息啊！你睇下呢度全副身家而家就送晒俾你。你嘅嘢即係你嘅嘢，然之後我嘅嘢亦都係你嘅嘢，你就收咗佢啦。喂，大雄唔好走啊！大雄究竟去咗邊呢？哦，搵到啦！大雄，而家冇事噶啦。要食呢個啊！哇！